今日係紅手日，冇錯，小朋友唔應該攞槍，所以我哋要阻止暴力。紅手日停手啦！今日係紅手日嚟㗎，紅手日係咩嚟㗎？就係要小朋友冇攞槍，世界先會和平啊！哦，我哋要保護細路仔，點解啊？因為細路仔係我哋嘅未來，我哋要一齊嚟努力。唔係咁樣啦。係啊，應該咁樣學下啦。冇問題，我教你。跟住我做。好啊，我試下。紅手日啦，玩下槍仔啦，會有危險嘅。就唔得㗎，同學仔。好啦，聽兔兔嘅。今日紅手日係和平嘅紅手人。紅燒肚好㗎，唔好食我，哈哈，驚啦，我唔係傻啊，真係好可愛啊！和平就係要靠呢個紅手人嚟實現，真係好有意義啊！我哋一齊嚟支持啦。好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唔知今日紅手日，咩嚟㗎？就係話我做錯嘢要道歉。唔係啦，你誤會咗。